哇，好豐富啊！你嗰個，多謝。我以為你會整魚生飯添。食魚生梗係食生算啦。Eden，噔噔。我哋依家喺玉村 Starbucks。呢個係叫北彩 Starbucks。係啊。耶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！單車啊，即係嗰啲咧，雪地嗰啲啊，卜卜卜卜卜卜卜係啊，你睇下有幾架行。係咩？靚嘅雪景。呢度冇理由唔會。一定好凍啊！凍唔凍啊？冇力啦。做下呢啲咁嘅簡單啲嘅動作啦。但會唔會係你喺我後邊影呢個雪？哇，好有 feel 啊！你呢度咁樣。哇，咁動作運動好癲啊！哇哇！可以啦，多謝你。拜拜。好凍啦我。好有嗰啲咧千與千尋咁樣感覺。喂，呢度係乜都冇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個廳已經整亂咗，擺喺度。呢度係咪都有個景咧？我哋哦，呢度係望車場嘅。哇！但係都係一望無際。呢度係衣櫃，呢度係普通廁所、洗手盆。呢個係淋浴。哦，同埋間桑拿房，桑拿。仲有個 jacuzzi。哇，個景係咁樣啊，好似好靚喎。之後呢邊就係間睡房啊。呢度係雪道景，不過但係望到隔離屋嘅。哇哦！你哋會唔會畫呢度咧？哇，好高喎！係咪人哋間房嚟㗎？應該係啊。望到人哋間房。我哋而家去雲頂，嗱，依家等去搭纜車上雲頂啊！但係壓線中最頂啦，應該係。即係呢度啊？係啊。睇下哥衫都未着好。點解佢好似冇着嘅？哇！咩事啊？微笑沙灘，我哋啱啱玩完啦，好熱啊！因為我哋游完水再去隔離大浴池浸浴，嗰度一個露天嘅叫咩啊？風呂，係仲要一度落雪咧，勁舒服。我哋依家準備去食晚餐，咁佢哋去咗邊啊？喺度。我哋出去離開啦。好熱啊！而家全身飆汗，係啊，幫我拎咗啦。睇啦。
依家出發去食，有冇攞到位啊，老豆？攞咗啦。點攞啊？坐咗入去啊？食緊添啦。森林餐廳。森林餐廳啊！哇，好凍啦！你睇下對面，好犀利啊！噴啲氧氣啦。後邊年年 new pretty。唔知我哋有冇機會對住個窗口食咧？佢哋第一個入嚟應該有啊。係冇㗎，知道啊？你哋唔係攞窗口位嘅咯？係啊，佢窗口位兩個，佢四個位得兩個啊！我哋坐呢度。係啊，我俾。我哋而家準備咧就去7點半有個叫水之教堂定碧之教堂嘅我哋去冰川喎。村教堂。我哋去 Ice Village。係 Ice Village 7點半有煙花活動。由於太黑咧，想望下你個樣都望唔到啊！真係睇唔到喎。呢個。見到你啦，終於唔係奇怪佬啦，係咪仲要行啊？有 feel。我哋走啦，我哋好凍啦，因為頭先睇完煙花，我哋會加插翻個煙花環節過落去噶啦。佢爆得好靚嘅，因為佢真係喺我哋個頭頂度爆咧，啲聲好實㗎。呢度好凍咧，就係淨係爆咗分幾鐘。2分鐘，我哋行咗咁耐2分鐘。哇！但係呢度周圍好多人喎。係啊。哇！佢唔得啦，佢頂唔順。我冇戴手套因為。好啊，我哋走啦。手赤咗，我哋而家慢慢行翻去。好啦，行翻去啦。有咖啡 Americano， 玉米茶係咩？玉米茶。其實都係冰嚟㗎嘛。但係你都唔好飲咁多呢個，如果你想桑拿嘅話。咩啊？裝完先飲咪得咯。
今日係第3日係咪？我哋食早餐，琴日我哋去餐廳諗住 book 呢間夜晚食嘅，但係點知 full 晒。咁我哋今朝早餐就嚟呢度食。早餐冇上。我哋攝景係咁樣，好似靚咁。但係冇乜出名。哦。好食嘢，拜拜。在剛剛一。出嚟啦！係咪好快？你要踩個 brake 啊嘛！你好快啊！好快！好快！點解慢慢出嚟先啦？你唔知啊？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. 哇哇哇哇！好快！哇！又要拉彎，又要行，真係想死啊！呢度就星野個場啊，坡街雪道，啱啱到，準備開始，應該唔太難嘅。我哋唔好畫啲太勁嗰啲。啊！而家細佬喺上面滑落嚟啦，第一次滑啦。係啊係啊。呢度係坡街，呢度就中轉站啊！我俾你哋睇下嗰個路有幾窄啊！就係咁窄啊！望唔望到啊？如果太高速咧，會飛落街啊！因為呢條路得咁多嘅啫。你睇下我呢度上嚟嘅，見到條路得咁窄，就會碌落山，係望唔到個山下邊係咩嚟啊？但係今次冇跌過，算係好好噶啦。OK， 出發啦你，我影你出發。唔知影唔影到咧？OK。哇！影到你落埋地添啊！我老婆，我老婆，幸福中，你恨啦？
反晒光，反晒光。準備3、2、1。好，呢個係乾濕分離嘅廁所。一眼睇晒啦，有咩睇啊？咁樣睇好似幾靚咁。係，因為夠高我哋。你睇下佢話咧，原來我哋望上去咧，係係我哋頭先望嗰位啊，最光嗰度咧，就係呢度啦。咩不知風富良野乜鬼場？呢度富良野 ski 啊，滑雪場。滑雪場嚟㗎。呢度咧，你直接望過最光嗰度。哦，就係但我哋呢度唔係好睇到添。風紋。哦，不知風。你而家望嗰個位啊，跑道正後方係不知風，左邊有個唔知乜鬼山。依家喺富良野，啱啱去咗酒店擺低個篋要食嘢啦！依家幾點啊？依家已經去到7點幾啫，應該香港時間，咦7點咋？依家咪7點啊？7點做完。等緊佢哋過馬路。